依一份氣勢，唔通就係人稱神雕俠侶嘅楊過。小龍女，我係 Louise，今日想同大家傾下家私嘅隱藏學問收口。收口緊要過安裝，如果後期收口做得差，前期安裝最好都係白費功夫。首先，我哋公司會預埋足量大品牌、高質量嘅填縫膠同埋玻璃膠。點解會咁做？係因為驚客人自己買會頭痛。究竟買幾多先至夠啊？如果收緊一半，突然之間冇膠，咁附近有冇啱嘅膠埋？最後咧，淨可以草草收場，幾咁唔爽啊！講真啦，清潔之後先收口咧，質量先至夠靚嘅。而且清潔之後收口好處多多。首先啦，填縫膠上邊係唔會積木屑啦、灰塵啦，後期唔驚會發霉，膠面仲會夠晒平整，唔會粗粗幼幼嘅。呢個度要拿捏得剛剛好先至得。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嘅收口位嘅細節啦。嗱，呢度嘅膠咧，平整度至關重要，太幼太粗都唔得，要靚到好似天生一體咁啦噃。其實咧，家私喺安裝或者係運輸嗰陣時，有少少嘅黑碰撞花係好難避免嘅。最緊要係客人檢查咗之後，要叫收口師傅調整翻，盡量做到完美。咁重點嚟啦，我哋嘅安裝同埋收口咧係分開做嘅，就係想俾多啲時間留翻客人去檢查啦，咁樣先可以做到質量同埋完成度最高嘅家私。下一期我哋將會揭秘我哋遇到嘅崩花係點樣處理㗎，歡迎關注我哋嘅頻道，留言話俾我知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